迎大家嚟到 Huge Talk 小人物大故事，我係你哋嘅主持人 Minnie。咁今日咧，我邀請咗一位嘉賓，佢簡直就係將藝術融於一身嘅一個朋友。咁我喺佢身上咧，真係睇到佢喺表演嘅生涯裏面咧，佢好發揮到自己，亦都好享受、好陶醉喺入邊。咁所以我好想邀請佢嚟同我哋傾下偈，究竟佢可以喺佢熱愛嘅事情裏面做到有幾極致呢？咁我哋一齊嚟邀請呢位朋友，佢係全民造星第二季嘅季軍 Oscar Lee 李宇生。Hello， 歡迎你 Oscar。Hello。咁咧，以我哋好多觀眾都認知啦，Oscar Lee 咧就曾經參加咗全民造星啦。喂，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其實嗰陣即係參加全民造星，我形容係全台嘅即係焦點一個比賽咧，壓力係咪好大㗎？其實嗰陣時反而冇乜壓力喎，玩嗰陣，哦、因為咧真係我嗰陣時係冇諗過自己會有咁好嘅名次啦，所以就係諗住捱得一關得一關啦。咁而當然咧都會想盡量玩得耐啲噶嘛，而係就係慢慢真係碌下就碌到去尾啦咁樣樣咯。哦，即係你成個過程其實好 enjoy 嘅，純投入嘅，冇壓力。體力上係真係攰嘅，而係同時又會好享受，所以就唔會覺得話好辛苦咯。啊，係啦，會攰咯咁樣。所以你真係活喺舞台嘅人啊！係啦，咁你係咪細個就係咁㗎？即係好中意。細個會多表演嘅機會，而係同時會有唔敢表演咯。即係會覺得好似好高調咧，咁樣去喺眾人面前會係一件好羞家嘅事情。所以都會有唔敢嘅，係直至去咗讀書啦。讀書嘅時候就好多不停瘋狂嘅演出經驗啦，就開始種下一個思想，就係我演出係一個好事嚟嘅喎，你應該要感恩我演出俾你睇喎，咁樣樣。跟住就開始就甩咗嗰一種好怕醜嘅感覺咯。啊，咁你細個有冇即係曾經開始進入表演呢個狀態，唔係呢個階段啦？好開心嘅時候就會俾人笑你啊！哎呀，Oscar Lee 啊，周圍去表演啊！即係啲同學仔會咁㗎，有冇呢啲㗎？會有㗎。或者爹哋媽咪咧，會唔會都話唔好搞呢啲啊咁樣㗎？媽咪爹哋又冇乜嘅。係啦，而係同學仔就可能會有説話聽咯，即係覺得哇有表演啊咁樣。而我嗰陣時又即不奪啲咧，我就冇特別處理到呢一啲信息，可能係俾説話我聽嘅，我就係啊耶咁樣。哦，咁好好，即其實不知幾多人細個明明好中意表演，即係因為我教公開演說啦，我都問佢，咁你咁中意講嘢，你細個有冇參加過呢啲咩朗誦啊、演說嗰啲比賽啊？佢話冇㗎，細個成日俾啲同學笑我咯，又攞出嚟講嘢呀，咁佢哋聽得明。你好啊，你聽唔明啊？聽唔明咪冇嘢咯，即係等於自己唔尷尬啊，人哋㗎。係啊，真係完全而家事後諗翻就其實嗰陣時咪俾咗笑話我聽咧。係所以好在我聰明得夠遲。係啦，就唔同呢啲人去嗰個見識啦。咁我覺得係好㗎，聽唔明咪唔會影響自己個內心咯。啱啊。係啊，即係搞到以前，即係我細個好中意講嘢㗎。咁我叫愛靜啊嘛，我啲同學咪成日嗌愛嘈咯。因為我細個都好中意表演嘅，而我嘅表演咧，因為我細個唱歌又唔好聽啦，跳舞又唔好睇啦，咁有咩可以表演啦？咪就係玩戲劇咯，即係舞台劇嗰啲咯。咁咧，有啲同學就會講咯，哎呀你企喺側跟行企扮花草啫嘛，哇！跟住我就好唔開心。咁咧，我就係聽得明嗰啲人啦。咁我有段時間就好唔開心，所以咧我見到你，哇！真係好羨慕你可以咁中意表演底下，你係好 enjoy 每一個嘅舞台，甚至比賽。即唔會俾其他聲音影響，我係好羨慕你呢個諗法。咁樣講完之後，回想翻啲片段咧，就係因為我細個係婆婆湊大噶嘛，跟住咧就會播Twins 嘅演唱會 DVD 啦，咁佢哋又跳又唱又執手翻咁樣噶嘛。嗰陣時係差唔多每一日我就會播一次，跟住我就會由頭跳由頭唱到尾咯。咁係好長好嘅時候，即係我要感恩就係。我婆婆包容性好高啊，佢冇真係話你好煩啊咁，我可能如果佢講咗咧，我就會 frozen 咗啦。哦，哇！你嘅屋企好 support 啊。係啊，或者可能佢都完全算啦，已經係最冷靜嘅時候啦，好過我周圍跳 sofa，由佢睇 DVD、唱歌跳舞咁樣咯。我嗰時都有睇 Twins 㗎，我睇完咁識跳對嘛。好勁，又執手班又成，我仲要咧，即係屋企又細啦，嗰條走廊仔咁樣。又再唔諗啲嘢，我覺得我自己都好。
咁我想問咧，你係咪天生有個技能，就係睇到一啲舞蹈，你好細個你已經識得，好快掌握到，跟住變自己跳出嚟？其實反而唔係，我記 step 咧係好慢嘅。以前讀書嗰陣時已經有呢個覺悟，就係我係冇辦法靠視覺機嘅。哦，係即係我有啲同學真係影印機咁樣嘅，即係個老師示範一次啦，就已經咁記晒啦。我係嚇咁樣啦，我發覺我係需要靠嗰個身體嘅記憶，即係做100次，等佢自己可以自動波記到嘅時候就 OK 咯。哦，所以即係呢一種嘅技能都唔係話天生嘅，你真係好努力去刻意鍛鍊出嚟嘅。要喎，因為我個智慧都冇喺記憶力方面有太多嘅增長。係，咁又係起碼你喺我形容你係好犀利，唱歌又 OK 啦，跳舞又 OK 啦。其實唔止㗎喎，你知唔知我第一次識你嘅時候，我已經知你係玩體操港隊㗎啦。係啊，係啊，係咯，係啊，好多喎。體操港隊就我覺得係純粹係順住嗰個，即係細個玩，跟住校隊，跟住有港隊咁樣，就一級順住去。係。而係呢個過程就真係讓我知道刻苦嘅極限喺邊。哦。係，因為真係唔係㗎，佢哋啲訓練即係隻腳要反倒上去。係啊，同埋因為嗰陣時好多內地嘅教練，嗰陣時係邀請內地教練嚟教啦，咁所以就會係一套好有強硬性同埋強度好高嘅訓練咯。咁所以就令我覺得及後嘅所有訓練都嗰段時間輕鬆。係啊，真係過眼雲煙咁樣咯。哦，哇！你細個已經唔簡單啦。你玩咗幾多年體操啊？如果第一次玩就係3歲啦，跟住去到13、14歲我就覺得真係夠因為好冇咗嗰種樂趣，同埋成日俾人鬧啦。咁我都薄皮㗎嘛嗰陣時，我做乜鬧我啫？我已經咁想放學仲要同你癲，跟住我記得嗰個退出嘅契機就係佢話要加操。咁你唔止玩體操喎，我仲睇你 IG 你係有去參加呢個花式溜冰比賽。台灣參加比賽係我去日本係去我最中意個偶像，我羽生結弦嗰個溜冰場嗰度朝拜啊，吸收下天地靈氣，呼吸同一個空氣，睇氣味。真係唔同啲啊！咁你玩好多唔同項目嘅表演喎，真係。係㗎，同埋我覺得表演類型嘅嘢係天生冇一種恐懼嘅感覺，同埋喺個舞台嘅時候，對於我嚟講係最自在嘅時刻咯。哇！幾多人聽到呢句説話，完全大反差。哇！喺舞台上面就係人生最唔自在嘅時刻啊！即係一打燈射埋嚟咧，即刻佢哋好似見到天堂嘅光。對於我嚟講，嗰啲光就係冇人會批判自己，因為個舞台就係做乜都啱，同埋可以將最自己最裡面嘅嘢拎出嚟。可能如果係我哋朋友間講嘅，我都覺得好易啊講出嚟，而係喺個舞台上拎嗰啲感情或者情緒出嚟，就覺得啲人會拍話你鼓掌啊嘛，即係哇個情緒好真啊咁樣覺得哇正啊！而家你已經代入到個情緒啦。係啊，因為係一個好開心嘅事情。咁你細個係冇經歷過要克服上台同克服面對觀眾？會有試過第一次揸咪公眾做主持嘅時候，學校開放日嘅 MC 啦。嗰次幾多歲啊？11、2歲。係啊，就真係會手震。我以為又係3歲嗰啲咧，即係你啱啱嗰啲體操有3歲。我以前會妒嘅，因為係嗰啲即係比較高 form 啲嘅人啦，先至有機會做呢個角色㗎嘛。我會妒忌佢哋，點解佢哋有得做？跟住有好多批判啦，就做差咁。跟住然後我自己做嘅時候就嘢啦，我手震。係咁樣咯。哇！真係好坦誠啊！咁我覺得好好啊，即係你好細個已經知自己中意表演，咁而你又好 enjoy，即係我形容咧係有啲人都好，即係我自己都係，其實我都好中意表演，只係細個咧經過唔同人嘅打壓之後咧，係真係會缺乏咗一份信心。咁而你嘅成長背景又好好喎，你家人有 support 你啦，即係跟啲 friend打壓你又聽唔明啦。咁所以我形容你由一路到全民造星啊，去到而家又即係已經係一個明星啦。咁你自己會唔會中間覺得哇，其實中間都好多內心嘅嘢要去克服嘅咧？好多，極多，超多。我覺得可以講下唱歌先嘅，因為我玩造星嗰陣啦，其實我係未學唱歌噶嘛。咁而係咧嗰陣時係心諗哇，即係全港幾百萬人啦。咁又唱歌喎，咁又會好即係嗰個大家嗰個香港觀眾嘅審美 standard 咧，
老實講高嘅，有心諗唔識唱歌，咁即係嗰個比賽中間會有 training 啦，而老實講唔多嘅，而去掌握一門技藝嚟講，跟住就覺得有一種頂硬上嘅感覺咯。咁所以我而家有時有啲片我唔敢睇翻嘅，因為佢真係好難聽，特別而家學識咗之後，就會個審美嗰個標準又嚴格咗啊嘛，就會覺得好難聽咁樣樣。係歷史嚟㗎。係啊，我覺得係㗎，即係可能有其他覺得。可能我哋聽唔出㗎嘛，即係聽唔到唔好聽呢樣嘢咯。唔知，希望唔好啦。祝福大家唔好聽得出咁樣。呢個係第一樣嘢啦。跟住其次就係當比賽完之後，嗰個曝光冇咁多嘅時候咧，好自然嗰個觀眾嘅視線就唔會完全投放喺自己嘅身上㗎啦嘛。跟住就要去同嗰一種落差去相處咯。呢一個落差都幾大嘅一課嚟嘅，對於我嚟講。係因為佢哋好目光喺你身上嘅時候咧，會講好多好好嘅説話啦，好多嘅支持啦，跟住就真係會有一種覺得我要為咗佢哋去做呢件事。跟住咧，當嗰個目光唔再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咁嗰支持嘅聲音都會少咗啦，就會諗緊佢哋會有首先會覺得係咪佢哋唔再中意我啊？又或者係咪我自己做得唔好啊？有好多呢啲嘅想法啦。跟住再去到下一步就係諗究竟我做呢行係為咗取悅佢哋，為咗觀眾而做啊，定係我自己真係中意做咧？我覺得呢個係第二個大嘅關卡嚟嘅。係啦，咁而 at the end 就係跟住問自己咁我係咪真係想做先？我真係想做，特別係呢一行冇唔使即係辭職又唔使寫辭職信咁樣樣，anytime 都可以唔玩噶嘛呢個遊戲。咁我都仍然繼續玩咁，我應該真係中意啦咁樣咯。同埋會將即老實講呢行係有好多會讓人飄嘅一啲空間嘅，見過好多啦。我自己曾經都應該會有飄過啦。落翻嚟嘅時候，個感覺原來係真係會踏實好多，同埋會冇咁容易讓側邊嘅嘢去影響自己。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喺嗰個對於表演上面嘅一個真誠啊，我覺得係啦，即係我成日都會有敬畏之心嘅，對於表演呢一樣嘢係有呢一樣嘢先至會做到好嘅作品咯。即係我成日覺得其實作為一個 artist 嘅任務好簡單嘅啫，就係要讓呢個作品有心跳就得啦。後面嘅嘢，其他人嘅嘢都唔係我掌控，亦都唔應該話追住嗰一啲嘢而去做呢一件事咯。咁我想問你點樣去經歷咧？即係你有飄啊嘛？咁你點樣落到地踏實到咧？好簡單嘅咋，個天會一嘢拍扁你嘅。係啊，佢一嘢拍落地下就誤到自己唔醒咯。我會覺得可能係佢哋都有可能係一個福分咯。係，因為我又唔會打得好痛嘅，即係會覺得世界佢哋全係有一段時間都係好昏暗嘅，我自己都，而係就會咁。如果我想爬翻上去我想去嘅舞台嘅時候，就要好似唔可以喺呢個狀態太耐咯，跟住就會好自然地伸手去揾任何覺得幫到自己嘅方法去想爬翻上去咯。好好喎，即係喺你嘅演藝生涯裏面，你有你嘅目標，你有好清晰你好想要嘅嘢，所以就算俾人打好嘢拍咗落嚟，你趴咗喺嗰度，你都會識得爬翻起身，因為你真係中意同想要咯。係啊，我覺得個中意係好緊要嘅，因為如果身體每一個細胞都會話俾你知，你唔中意嘅時候，呢啲嘅即係低谷啊，就會好讓你自己想離開呢個地方。係啊，我覺得同你做訪問咧好靚，成日睇到你啲姿態啊、手勢好靚。我覺得有時個動作太大咧，即係拍嘢都會以前之前做主持啦，拍嘢咧動作太大，導演話細翻咁，即係超出咗個鏡頭。係啊，伸隻手居然個鏡頭就已經出咗得翻咁多咁樣咯。係自信嘅表現嚟嘅。有參加，細個有玩過嗰啲學校嘅話劇比賽，即係校際戲劇比賽嗰啲都有玩過啦。然後跟住就冇接觸戲劇好長嘅一段時間啦，就係直接讀書嗰陣會有啲 chapter 就係需要接觸到演戲啦。就去到全民造星之後，有一次演出嘅機會咧，就真係試下以演員嘅身份再去工作咯。係啦，跟住就真係覺得點解原來我覺得演戲係我即係唱歌跳舞面最後一樣開發嘅技能嚟嘅，而喺演戲上面我就
發現原來係可以貫穿晒我前面學過嘅所有嘢。哦即係我覺得唱歌係 vocal 啦，跳舞係形體啦，演戲咧就係個入面個膽咯。所以我覺得唱歌、跳舞、演戲三樣對於我嚟講係缺一不可，佢哋係共通嘅。我自己如果主軸，我會中意係唱歌嘅。個原因係因為唱歌可以將一啲好平時生活講唔到嘅説話嗰啲感受講出嚟，如果透過一啲歌詞去表達一啲平時根本冇機會表達嘅感受咯。其實嗰件事就係同表演嗰陣時好自在一樣咯，唔會有人批判你，甚至乎有人同你有共情，有同你都有感覺，呢啲都係我覺得好爽嘅位置咯。同埋我覺得冇視覺美學上面啦，唱歌嘅演唱會嘅舞台效果咧係幾華麗嘅，係啦，又乒乒乓啷咁樣，所以我覺得第一如果最主軸嘅話係會係唱歌咯，咁而即係演戲我都完全唔抗拒，都好享受嘅，甚至乎我覺得因為相對演戲最遲開發嘅一個技能啊嘛，所以我都會花更加多嘅時間去讓佢可以自如地我其他嘅技能一樣。我細個咧都好想行呢個表演之路嘅，而實俾阿爸話㗎啦，哇！你表演當飯食咩？啪咁樣咁就粗口一紮咁樣攻擊埋你嘅。咁即係坦白講，我以我認知咧，都覺得其實作為一個藝人啦，你要靠表演咧，會唔會對於你嚟講，即係嗰個收入會唔會係好唔穩定啊？或者係點樣嘅咧？我會覺得的而且確有靠藝術工作者嘅收入咧係會唔穩定嘅，而係我發現我而家就係會將我喺呢一個崗位上面學到嘅知識或者技巧，將呢一啲技巧轉化成為其他嘅崗位，去讓我嘅收入更加穩定咯。即係例如會有教學嘅工作啦，會有一啲 consulting 嘅工作啦，甚至乎會有一啲 training 嘅工作啦，都係令到我嘅收入可以更加穩定咯。因為坦白講，我個人嚟講唔太贊成係當如果嗰個生計係好唔穩定，或者好唔讓你有安全感嘅時候，就仍然繼續去追求你想要嘅夢想，係因為個原因唔係唔支持追夢，而係我哋要有好多妥協啊。當我個收入去穩定啲，讓我自己有安全感嘅時候，我可以選擇一啲我自己開心嘅工作去做，咁先至可以令到個熱情長久。如果我為咗收入而妥協一啲我唔中意做嘅嘢咧，咁個熱情好快就會消滅咗㗎啦。係啊，咁就好可惜咯會。係啊，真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喺佢未揾到自己熱情所在嘅時候，已經俾佢本身嘅工作啦，去消磨咗自己好多啦。係啊，所以係要需要讓自己追逐自己嘅中意做嘅事情之餘，都要生計上都要有一個基本咯，唔一定好多，而係讓自己感到安全先咯要。所以令到自己財務自由，再去追逐夢想，係啦，就最好啦呢個狀態。係啊。咁而家你自己咧，即係你自己嘅生活裡面啦，係咪90%即係除咗休息之外咧，你都係浸淫喺呢一個藝術嘅生活裡面㗎？其實係啊，即係都老實講，呢幾年啦，個幕前嘅曝光時間可能冇咁多。咁私底下其實做緊啲咩咧？就係學好多嘢。藝術相關嘅會有啦，即係頭先咁嘅唱歌、跳舞、做戲嘅一啲進修啦，主要嘅進修啦。跟住我又學寫歌啦，因為我覺得創作上面會可以有另一個角度去了解個藝術嘅本質。跟住唔關事嘅又學到下溜冰啦。泰拳啦、巴西柔術啦，跟住仲要學少少點樣同錢打好關係嘅嘢啦，仲有好多每一日個腦都壯大緊，好幸福嘅我覺得呢一件事。喺你身上反問到，我覺得係一個藝術者，因為你啲肢體真係好靚啊！我覺得同我好中意嗰個偶像羽生結弦係，我俾佢影響咗好多，即係佢都好有好勝心嘅，而喺爭勝嘅同時，嗰種優雅原來可以並存嘅喎，跟住我就覺得我都要做到咁樣。係啊，我喺你身上都見到有佢嘅光芒啊！
多謝。係啊，咁如果有一啲人真係其實冇㗎，我每日就瞓醒翻工咯，放工就翻屋企啦，湊仔啊，或者好似好苦悶咁。咁你覺得佢哋可以點樣喺佢哋嘅生命裏面揾到多啲嘅佢嘅興趣揾到出嚟咧？即係如果想喺自己心目中自己興趣啦，就要對自己誠實咯。因為譬如有個時間係我有一段時間，我第一間讀嘅大學唔係讀建築學院嘅，喺我另一間大學嗰度讀啦。我係每一日咧翻學就已經想放學㗎啦，每一個細胞都覺得仲要留喺度，快放我走咁樣嘅感覺。所以呢個感覺要判斷到自己究竟而家個狀態係咪享受先。如果係自己享受嘅，咁當然辛苦啲冇問題啦。咁而係如果自己唔享受嘅時候，就衡量過生活上其他因素 OK 嘅。咁係，我覺得應該要馬上轉態嘅。辭職好快嘅咋，香港地係啦，真係好快，轉學都好快嘅咋。係啦，咁所以盡快啦，咁然後就不停試咯。係就會試到有一種就係會覺得哇係真係佢嘅感覺，即係嗰種哇好正啊！係啊，我都相信每個人如果揾到自己好熱愛嘅位，係真係唔使人哋推你催你，你自己都會好有動力去做咯。係啊，甚至乎因為我同你喺主題公園認識㗎嘛。係啊。係會有一種唔捨得放工嘅感覺㗎。係啊，放工同埋好好玩㗎。係啊，咁快我啱啱發工冇耐啫喎，咁樣真係喎。係啊，所以就係呢一種感覺，就係讓你知呢個就係我中意做嘅事情咯。而呢個就係一個狀態，係會覺得，因為心流狀態咗啊嘛，就覺得咁快嘅時間咁樣，所以去喺生活中揾到自己中意做，我相信每個人都會有嘅。係啊，所以對我嚟講咧，我都中意表演㗎嘛，即係我都中意幕前嘅。咁我嗰陣時點解佢會去咗主題公園嗰度做咧？即係其實都係一個朋友激活我，去鼓勵我咯。佢話：你知你中意啦，陪我去玩啦。咁我本身咪陪人去啫嘛。咁點知自己又做埋啦，咁就開始咗。咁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好似食甜品咁嘅。即係我有我自己工作，咁咪就係嗰啲咯。每日其實自己工作好攰，而係去到5、6日嘅時候翻主題樂園咧，哇好開心㗎喎，好期待㗎喎，跟住又會玩到好夜啊！即係我覺得嗰個回憶到而家都仲好深刻咯。係啊，我覺得你講完之後，我醒起一樣嘢就係有時係因為可能為咗我哋中意嘅嘢，可能嗰件事我哋熱情所在啦，又或者我哋嘅屋企啦，而讓我哋喺現實生活中要有所妥協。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難去取捨嘅事情，即係特別學嘢好貴。咁我要俾學費㗎嘛，咁我就要喺工作上面可能需要妥協多啲，又或者將我嗰個奄尖嘅嗰條巴拉低少少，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讓自己可以喺兩樣裡面攞到平衡嘅方法咯。係啊，啱啊，所以我好多謝咧，即係你用你親身嘅經歷嘅分享話俾我哋聽，其實真係中意嘅嘢、熱愛嘅嘢咧，俾自己堅持，並且去揾方法去俾自己做到，因為享受嗰種感覺真係好叉電㗎。係啊。係好正，時間過得好快嘅就會。係啊，啱啊！咁我哋咧期待見到 Oscar 你更多嘅作品啊，並且讓我哋繼續喺度可以享受到你嘅藝術嘅表演啊！我都期待。好，多謝你分享。多謝。啱啱咧聽完 Oscar 嘅分享咧，除咗我覺得個鏡頭好好睇之外啦，我真心咧好欣賞佢，亦都替佢好幸福、好開心，因為我見到佢係一路嘅長大裏面咧，好清楚自己需要啲乜嘢，中意啲乜嘢，佢都好努力去尋求自己嘅目標，好肯為自己想要嘅嘢去付出，背後可能會遇到一啲好辛苦啊、好難捱嘅日子，而我相信每一個經歷都係鋪墊緊佢將來可以擁有一個更大嘅成就。咁我相信咧喺 Oscar 身上睇到佢嗰份熱情，就係一路推動住佢前進嘅嗰一個元素啦。所以希望今日喺熒幕前面睇住我哋嘅分享嘅人咧，如果你都有一啲共鳴嘅話，希望你就捉住你呢一份嘅初心咧，一路同我哋努力向前啦。